我哋而家係未有默契啫，已經開始有默契啦。試咗幾次 ？OK 喎呢個，變咗彈飛上去。 OK 喎， OK 喎你呢個。你阿肥仔仔咧，你咧轉氣位嗰度咧，唔好嗌啊，一定要吸一啖氣，打開呢個喉嚨嗰個裏邊個位啊，因為佢高啊嘛，同埋要氣出啦。佢讓你個讓咁鎖咗喺度上唔到去啦。讓海又要打開天，吸氣為我盡能量，冇氣噶啦，吸。再開天闢地，你唱唱下咧，就會一路打開，就唔會用聲。以前用電梯玩到啊，係即係走晒。用嗰個吊鐘後邊嗰個震音啊，係突然間嗰個好高嘅可以用到，即係聲樂嘅嚟嘅。好，試下咯。你嘗試下。傲氣傲笑。